嗱，今日咧要再同大家咧係思考一個咧轉化嘅題目啊，轉化嘅題目啊，你同隔離都講啊，你要轉化啊，咁咧前幾個禮拜咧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嘅呢一個嘅題目嘅第一輯啦啊，咁我哋要生命轉化嘅時候咧，我哋要首先要離開一啲嘅嘢啊，大家記唔記得啊？可以同大家咧重溫一下啊，我哋要離開啲乜嘢？第一，離開我哋嘅私慾。離開我哋嘅私慾，你同隔離都講離開你嘅私慾啊！哇，你從前咧有好多私慾嘅啊，你即係除咗一啲敗壞嘅嘢啦，即係黃賭毒嗰啲嘅嘢咧啊，我哋一般返咗教會好耐都未必有呢啲明顯嘅嘢啊，但係我哋仍然裏邊有相當嘅私慾，好可能咧你會好中意打機啦啊，有啲人咧好中意咧啊嚟到沉迷喺某一啲嘅壞習慣上邊啦啊，有一啲人咧就中意啊即係白花時間啦，浪費嘢啊，又中意咧狂食啦嚇，咁樣等等啊，呢一啲咧都係我哋嘅私慾嚟嘅嚇。咁喺提摩太後書嗰度咧話到俾我哋聽咧，你要逃避少年人嘅私慾啊！你同隔離都講你要逃避私慾啊。然之後咧就同那清心禱告主嘅人咧追求公義、信德、仁愛、和平啊！今日咧就算返咗教會好耐嘅弟兄姊妹咧。佢哋咧嘅屬靈根基咧係冇到一個地步咧，當佢遇見問題困難嘅時候咧，佢唔會黐住一啲咧同那清心禱告主嘅人，可唔可憐啊？好可憐啊！即係話咧，我哋今日咧，我哋要求救嘅時候咧，我哋為咗一個所謂水泡咧，根本個水泡救唔到你嘅啊！但係咧，其實我哋返咗嚟教會咧。我哋嘅屬靈嘅水泡係邊個啊？啊，應該唔好講得咁差啦。啊，我哋嘅屬靈嘅救星係邊個啊？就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而喺地上邊咧，神亦會咧差派佢好多嘅救星咧嚟到四圍嘅環繞我哋，係咪啊？所以咧有返教會嘅人咧，你係有救星嘅。啊，至少有一位睇唔見嘅神嚟到去拯救我哋。其次咧就係咧會有一班好愛我哋嘅弟兄姊妹四圍嘅環繞我哋。係咪啊？當我哋咧遇見我哋嘅問題咧，我哋咧就好通常咧就係離開教會啦。我哋咧揾個窿匿啦。我哋咧就唔求救啦。呢啲咧完全咧係中咗魔鬼嘅詭計啊！神喺地上面咧賜咗我哋一個最安穩嘅保障，就係教會啦。係咪啊？所以我哋咧無論如何，我哋一定要黐住教會啊！而咧教會先至咧能夠成為我哋保障。而教會裏邊咧可以話坦白話俾大家聽，即係坐埋喺呢一度嘅時候咧，除咗有清心禱告主嘅人咧，有咩人啊？有罪人啊嘛！啊，大家知唔知道我哋進入教會咧，個個都罪人啊！最大嘅罪人係邊個啊？梗係牧師啦！我唔會話你哋啊，即係牧師係最大罪人。好似頭先嗰個中罪咧，你睇。幾多人唔開心啊！即刻唔愛永生啊！啊，最大嘅罪人係牧師啊，因為牧師係專講呢啲嘢，咁令到你離開教會。咁咧，其次嘅罪人咧，當然係邊個啊？你笑啊！係你講噶，你要請我飲茶啊！啊，其次咧就係我哋自己啦。啊，我哋自己原來咧好多嘢咧係我哋咧做，即係查我哋自己，令到我哋跌落陷阱。嗰個邊個啊？啊！令到我哋咧唔能夠跟隨神嗰個係邊個啊？我哋自己啊！魔鬼咧只能夠嚟試探我哋，但係咧令到我哋跌落陷阱係我哋嘅私慾啊！係咪啊？啊！所以第一樣嘢咧，你一定要脫離你嘅私慾啊！你明知咧自己咧最捆綁你嗰啲嘅嘢咧，你就要快啲咧掙脫去啊！快啲抌咗佢，快啲唔要去，係咪啊？啊！我哋都講過一個例子啦。我即係俾耶穌責備我睇電視啊！即係因為我係一個異象家，異象家咧講坦白啲咧，就即係一個 visual 嘅人啊！visual 嘅人咧，又即係咧係一個發夢嘅人。咁發夢嘅人咧，就即係唔做嘢嘅人啊！咁啊，淨係咧坐喺樹咧，即係睇嘢。咁啊睇咩？睇電視啊！咁啊係我以前咧最崇拜咧兩個姓周嘅，一個周星馳，一個周潤發。咁啊而家我已經抌咗落垃圾桶噶啦。啊，所以咧咩大鬧天宮我係冇睇嘅嚇。周星馳好耐冇戲啦嚇，咁啊冇嘢睇啊，根本就冇嘢睇啊啊！哇！即係一語道破啊！我咧即係從今以後啊，要 delete 曬佢哋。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啊！咁樣咧，我哋要咧抌低曬所有嘅私慾。你同隔離嗰個講，你要抌低曬你嘅私慾啊！
第二咧要離開纏累我哋嘅罪，係咪啊？如果我哋咧仲有罪咧捆綁咧，罪咧係有一個好強大嘅捆綁我哋嘅能力，令到我哋咧犯罪完再犯罪再犯罪，而咧我哋犯罪嘅後果咧就偷走晒我哋所有嘅祝福。所以要講啊，又講啊，咁誒，哇！我忠心咧，即係奉獻咗咧神好多年啦。點解我仍然咧，即係仍然咧得唔到一啲嘅祝福咧，得唔到保護？一個原因咧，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我哋犯罪。當我哋犯罪咧，魔鬼就有權柄咧偷走我哋嘅祝福。所以你同隔離講，你千祈唔好犯罪啊！第三咧，我哋要離開咩咧？唔單止離開罪惡，我哋就要離開基督道理嘅開端。你同隔離一個，再唔好上幼稚園啊！屬靈嘅幼稚園啊！我哋咧要上咧新曙光大學啦！你同隔離講要上新曙光大學新曙光大學咧有 Year One 啦、Year Two 啦、Year Three 啦、Year Four 啦。Year One 係咩啊？Year One 咧就係禮拜日清晨嘅勇闖高峰。有幾多人上緊咧新曙光大學嘅 Year One 啊？勇闖高峰，哇！即刻好 honor 啦！你上緊大學㗎勇闖高峰，因為高峰啊嘛。你幼稚園就幼稚園啦，點會高峰咧？咁咧唯有咧你上緊大學，你先高峰啊！咁咧有到好多人咧，連咧呢一個階層咧階層咧，佢都唔進入去嘅。咁咧係非常之可憐嘅，非常之可憐嘅。有啲人咧又因為咧天氣寒冷啦，所以我今日唔返學啦。咁咧，你比世上嘢，我啲人咧學習嘅動機咧同埋動力咧都少啊。咁你點樣咧嚟到去離開基督道理嘅初端咧？你係離開唔到啊！你係 remain 喺開端裏邊你永遠都係屬靈嘅嬰孩，你永遠咧屬靈嘅 baby。有啲咩大事咧，你頂唔順你一定咧就被魔鬼咧蝦到你暈我隻嘅所以咧，你要提升自己，離開基督道理嘅初端。咁你話我勇闖高峰，我已經闖完啦，仲有咩俾我闖啊？有咩俾我闖？有 ISOM 啦，有呢一個咧國際侍奉訓練學院嘅課程5個學期你咧就可以收筆嘅。你咧就快咧進入呢個課程裏邊，嚟到去咧將咧有啲世界師級嘅一啲講員嘅講嘅教導嘅精華咧，我哋吸收晒。哇！你屬靈生命咧就大嘅成長咁當然有啲人咧唔會進入去啦咁如果你咧再進心嘅時候咧，哇！你咧就要進心咧我哋有祈禱專業訓練學院。哇！講到咁專業嘅咁咧哇！操練祈禱咧就係開始咧，你都咧進入咧呢一個第3年班嘅地方咁咧有好多人咧佢從來都唔會去 prayer house 咁咧你又好錯過咗建立你屬靈根基咁咧有即係如果你咧即係以前睇咧少林寺嗰啲功夫片佢梗要咧打個木人巷梗要咩咁我哋咧其實咧 prayer house 咧係一個好 foundational 嘅一個設計嚟唔係一個咧哇你去到邊度咁高其實唔係咁咧每個人要唔要祈禱要祈禱而教會咧係稱為咧為萬國禱告嘅殿但係今日咧，好多人咧肯定咧，第一唔會為萬國，第二咧都唔會為中國，第三唔會為香港，第四咧連自己都唔祈禱。哇！你有冇屬靈嘅根基冇所以你同教理講喂，唔該我哋都要上下啲祈禱課程Amen 我哋咧要真正咧把握到咧，其實上帝已經咧俾咗咧最厲害嘅武器係乜嘢咦？又唔識喂，我已經講咗咧。開新曙光到而家咧講咗13年度有幾多人咧已經係信徒咧10年嘅喺新曙光又唔敢認啦呢個認有幾多人咧5年以上開始又唔敢震下咁舉手幾多人1年以上都唔敢舉手其實你一信主就要開始學習禱告，係咪？你知唔知禱告咧？第一咧就係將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咧嚟到拉近。有啲人話我信徒噶，我好愛主噶，但係從來唔禱告。你試下同你太太講你咧就結咗婚，但係從來都唔講下啲甜言蜜語嘅，從來都唔講下啲甜言蜜語。你話我愛佢表唔表達到出嚟？根本反映唔到出嚟。你唔可能咧結咗婚最近新婚唔該Steve Look
你每日翻到屋企，你會唔會溝通下？哇，考慮咁耐嘅，好似你絕對係一定咧，特別新婚啊，新婚唔可能冇嘢講噶。如果你新婚都冇嘢講咧，10年之後你更加冇嘢講啊！係一種關係嚟噶嘛。我哋同神咧話有關係，我哋邀請咗耶穌進入我哋生命，其實耶穌唔係好遠喺我度，耶穌喺我哋裏邊，係咪？聖靈已經喺我哋裏邊，我哋傾偈都唔使主啊，唔使向住嗰度嘅，你可以好細細聲，主啊，好愛你，係咪？你祈禱就係關係建立，祈禱就係溝通。如果我哋咧從來都唔同佢傾偈，即係唔祈禱嘅話咧，你同佢冇關係嘅，你只不過名分上有個關係。有冇結婚證書啊？有，但係我哋從來冇傾偈嘅，係好可憐嘅，非常之可憐，非常之可憐。弟兄姊妹，你要做一個精明嘅跟隨主嘅人，係咩？我哋咧要離開咧基督道理嘅開端。當然呢一科咧，你咧就係讀我哋 HIS 課程HIS 嘅課程咧係設計嚟咧，將來咧你可以為主做傳道嘅，係咩？你要離開基督道理嘅初端。今日我哋要離開好多嘢我哋咧要仲有咧你要離開咧係咩啊？我哋嘅苦澀嗰啲咧痛苦咧，明明係10年前嘅痛苦但係咧我哋今日仍然容讓嗰10年前嘅痛苦咧去折磨我哋你話慘唔慘啊？好慘噶！所以咧，仲要10年前咧發生啲咩嘢，你快啲抌咗佢，係咪即使你話嬲嗰個人咧，我根本唔知嘅最辛苦嗰個就係你所以你要自己鬆綁，離開我呢個苦澀，你要進入豐盛嘅生命裏邊，係咪？我就咧同大家咧即係重溫咧即係第一講裏邊嘅信息咁我哋咧進入咧第二講咧生命嘅轉化咧我哋要先講咧，如果你生命唔轉化咧，有啲咩後果咁咧？如今以後咧，今年咧會喺崇拜裏邊咧，我會咧較多 teaching 咧就係有別於咧 preaching 咧即係大家咧即係好開心啦。咁咧即係會聽咧一啲好彷徨即係唔係好堂皇唔係彷徨好堂皇嘅信息好多笑話，好多例子咁樣但係咧 teaching 咧係好着重咧你學到啲乜嘢今日咧就嘗試咧讓你咧嚟到學到啲乜嘢嘢。咁咧如果你咧想學多啲嘢咧，當然你可以咧就做筆記。咁咧其實我哋嘅 bulletin 咧每次都有個筆記呢一個頁嘅有幾多人咧已經習慣咧寫筆記嘅哈利路亞即係我聽到聲又係咧大部分人唔寫嘅你要諗住咧乜嘢係最對你咧最成長最有益咧，你就諗住咧過冇幾個禮拜咧，我就拿住石牧師呢啲講章，我就出去講噶啦，我就要分享俾人聽噶，我就要咧帶領小組啦，我咧就咧嚟到去咧祝福其他人將來我唔介意噶，你跟住咧上網咧 download 埋我嘅 PowerPoint跟住咧就將來咧就用埋我嘅 PowerPoint， 然之後咧再攞埋咧石牧師嗰個嘅錄音帶，咁樣咧重複聽，然之後咧就有一日你去到某個地方，然之後咧宣講出嚟，哇！人哋咧覺得好受惠嘅時候咧你唔需要歸榮耀咧俾石牧師嘅，係絕對可以嘅，係咪？嗱咁樣咧，但係咧好多人咧佢哋咧就只係石牧師，你幾時講完嗰隻咧？係你冇生命成長咁特別咧瞌眼瞓嗰隻咧，喂，你真係好痛苦你瞓覺不如揾張床瞓覺啊嘛，翻到嚟教會瞓覺咧，係咪好辛苦咧？大家熬過車未啊？熬過車咧就係你坐車嘅時候瞌眼瞓，你個頭咧揈到咧搖到你乜嘢咁樣，所以最舒服嘅瞓覺咧就係屋企瞓覺。咁咧最笨嘅瞓覺咧就翻嚟教會瞓覺。所以你如果翻得嚟教會咧，你話俾主聽，主我要將最好嘅帶翻去，係咪所以咧我哋嚟到教會嘅時候咧，我哋咧第一咧要盡心盡性咧去敬拜主，去愛主。到我哋咧進入聽道嘅時候，你要諗住一樣嘢，主啊，你嘅話語要進入我嘅生命裏邊同埋咧我願意咧盡快咧將呢個話語咧我傳遞出去，成為更多人嘅祝福，成為其他人嘅祝福，你就成長得非常之快係咪
所以咧你可以嘅話咧，你可以咧做一啲嘅筆記啦。甚至咧，如果你天生咧記性係聰敏嘅話咧，石牧師講3大點9小點咧，你完全咧點點都記得到出嚟咧。當然你又唔使做筆記嘅。如果生命唔轉化咧，第一樣嘢咧就會延遲或者咧唔能夠進入祝福。我哋一齊咧讀呢一段嘅經文，民數記32章8至11節，我哋一齊讀出嚟。呢度咧就係以色列人咧，神咧應許過佢哋咧可以咧進入咧乜嘢應許之地啊！但係咧最終咧係除咗咧呢一個咧迦勒，即係我當代當代咧除咗咧迦勒同埋約書亞咧可以進入應許之地咧，係全部大部分嘅以色列民咧，包括埋摩西都唔可以進入應許之地。乜嘢叫做應許之地咧？就係神應承過我哋嘅。今日好多人咧跌入咗信仰嘅危機裏邊咧，就係點啊？喂，神啊，明明咧你話咧信你嘅人咧有祝福喎，點解我咁慘啊？神啊，你應承過我乜嘢啊？我咧得唔到啊？點解咁多難處喺我嘅生命裏邊啊？神啊，你應許我嘅活出咧豐盛嘅生命啊？點解我冇豐盛嘅生命啊？神啊，你話你叫我哋咧做更大嘅事，點解鋪鋪咧都係做小事？冇更大嘅事喎！神啊，你咧又話咧將又大又難嘅事咧嚟到加俾我喎！哇！但係咧我即係從來都未見呢啲嘢出現喎！神啊，你叫我咧居上不居下，作首不作尾，我仍然咧做散仔，我咧被人咧捏住，我咧做一個跟尾㗎！神啊，你咧又話咧要祝福我哋有健康喎！你睇下我病到咁嘅樣啊！神啊，你又叫我哋咧敬畏耶和華咧就係智慧嘅開端，我哋應該有智慧嘅我哋有聰明嘅，點解但係我冇咧？哇！神原來咧俾咗咁多應許我哋甚至咧有啲人 claim 應許咧就係哇！神你應許過我哋咧當信主耶穌咧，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啊！你睇下我成家人仍然咧依原無恙得我一個人信耶穌。好似好可憐咁樣可以話俾大家聽，神應許個嘢咧係一定成就。問題咧好多應許咧都係帶條件性嘅，大家好唔明白咧點樣帶條件性咧？如果你咧乜嘢係救恩啊？救恩係一種祝福神都話呢種 free gift， 但係咧其實都有條件喎。條件係乜嘢？相信耶穌。如果個人唔相信耶穌咧，就冇呢個 free gift， 冇呢個咧免費嘅禮物我哋一定要相信耶穌。咁樣咧，聖經又講到如果啲人要信到咧，係從聽道而嚟即係話咧，佢要有機會咧，有人傳福音俾佢聽，佢先係聽到嘅。所以你咧，哇，點解我哋咧全個家庭咧都冇人相信耶穌，淨係得你一個人信耶穌？個原因就係好簡單，就係因為你唔傳咁有啲人話我傳咗啦，咁有其他條件性嘅。今日我哋要明白咧，其實咧最終咧就係我哋生命出現咗問題，以致到咧好多嘅應許咧係唔能夠發生。係咪我哋咧舉啲例子啦，咁唔好意思Steve 又要揾你做例子咁咧你咁成功能夠咧娶到一個美人歸啦咁咧就。都係一定有條件即係我唔講話你靚仔啦即係如果話你靚仔咁娶得美人歸咧，咁即係二玲咧，即係比較表面一啲啦咁佢有深度噶嘛咁但係咧你能夠咧，可能我唔知二玲咧有幾多男仔去追你啦咁咧點解你咁成功咧？咁咧，其實咧講到尾咧，都係有啲條件嘅，Amen？有啲條件，不過咧呢個眾多條件可能有一個條件咧係特別咧吸引住，Amen？咁咧其實咧，我即係有啲弟兄啦，特別單身嘅弟兄咧，你真係要請石牧師飲下茶。咁咧，我即係教翻你幾招其實咧，婚姻咧係神所設定嘅，神所應許咧，人咧要進入婚姻裏邊噶嘛。點解好多人都進入唔到咧？就係嗰啲條件滿足唔到。有啲人咧，即係你大家都知道咧，理論上邊咧，即係有好多人都想啦，即係我要娶一個白雪公主啊。咁白雪公主咧就係嫁一個咩啊？白馬王子啦，即係大家都係咁諗嘅。即係話咧，但係咧，你會發覺咧，
如果你要揾得到白雪公主咧，你自己咧都要本身咧要成為一個白馬王子咧，咁你先至咧即係吸引到佢喎。冇理由咧有啲好有條件嘅去揾一個冇條件嘅人，唔係冇即係可能真係要靠耶穌啊。咁咧，但係咧表面嚟睇咧，佢都應該要有相當嘅條件噶嘛，係咪咁樣咧，如果咧我哋條件唔夠咧，我哋就要有第二啲條件。係咪咁咧？如果你咧明白咧，大部分嘅女士咧，去追求嘅佢嘅配偶咧係乜嘢嘢咧？哇！你滿足咗個條件咧，你就發達啦！前兩日咧有冇人有成功啊？前兩日 Valentine's Day 大家又唔記得哇！大家都好正經喎，單愛耶穌咁非常好啦咁有啲人咧好孤單度過啦咁咧，其實咧好多人咧，即係都知道咧，特別咩？我即係生活過喺美國嗰度咧，咁咧發覺咧美國咧通常咧9個零月之後咧，就好多人咧會生 BB 仔，咁咧即係喺 Valentine's Day 裏邊咧就發生咗一啲好重要嘅嘢。點解會突然之間喺我個時候咧咁發生呢啲嘢？無論佢結咗婚未結婚喎，都會發生呢啲嘅嘢咧。個原因咧就係有啲條件開始出現啦。嗰啲條件咧開始咧能夠影響某一啲人咧跌落一個咧非理性嘅決定裏邊，非理性嘅決定裏邊。其實咧大部分嘅女性咧就係比較感性同埋比較左腦運作嘅，同埋咧即係比較咧，當我嗰部分咧嚟到好充分發揮嘅時候咧，佢就唔能夠進入嗰個理性嘅分析。如果你大家聽得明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你嘅策略咧開始重建。你未必係靚仔。你未必咧係白馬王子，但係咧你如果咧你提供到咧個女性感性嗰部分最需要係乜嘢？你滿足佢嘅條件咧，哇你就發達啦！當然我哋唔係做嗰啲嘅嘢，我哋而係咧去揾到上帝嘅另外一半俾我哋，係咪咁具體咧我唔教大家啦我哋聽翻神嘅話語咁咧我意思咧話俾大家聽咧，好多嘢咧唔能夠進入應許咧，原因某啲條件咧，我哋冇 fulfill 我哋冇 fulfill 嘅時候咧，上帝咧就延遲佢應承過應許之地咧，就一定有應許之地喎。問題咧，你能唔能夠進入到去啫？問題咧，你延遲定係快脆進入去？加底斯巴尼亞咧就係以色列國嘅一個轉捩點。喺嗰個地點裏邊咧，佢哋咧就摩西咧派咗12個探子去，而嗰12個探子咧就有2個翻嚟咧報好信息，並且咧話咧我哋而家上去就得地啦。其實咧我個距離咧唔係好遠㗎，進入應許之地咧係 overnight 嘅事喎，但係結果佢哋不信，結果佢哋害怕，結果佢哋嘅生命冇轉化令到佢哋唔能夠取得呢個應許之地。今日咧神咧應承過嘅嘢咧，只要信咧就必得着。好多時候咧我哋做咗神嘅子民咧，我哋係不信。你同隔籬一個喂，你係不信啊？其實好多人都不信嘅，話俾大家聽我哋咧唔信得過咧上帝咧好多嘅應許但係咧你信得過上帝嘅應許咧，你都要明白咧，我哋要進入應許咧要有啲條件其中咧以色列人點解佢哋進入唔到應許啊？因為咧佢哋害怕神話應許俾佢，唔係叫佢哋咧你唔使打仗，所以佢哋害怕。但係佢唔知道咧，原來咧佢哋打仗都可以得勝所以咧當咧約書亞帶住一班咧新嘅以色列民咧嚟到進入耶利哥，即係想取得耶利哥城咧，第一場仗咧，神要顯示佢應許之地咧係隨手可得嘅，係咪啊？哇！原來佢哋唔使點樣打㗎，喺嗰度咧圍繞住個城牆咧行下，哇！巨大嘅城牆咧就冧低啊！哇！你話咧唔係喎，好似我嘅家族咧好困難我哋全家得救咧佢哋咧唔單止契黃大仙，仲有爺唔係阿爸契爺契爺即係阿爸我哋我都係有同樣經歷嘅我而家都 delete 咗。原來咧好多嘢咧，雖然話好巨大嘅一啲嘅難阻，但喺神裏邊咧係凡事都能做，係咩？
今日咧，我哋咧就需要我哋生命轉化，成為一個有信心嘅人物，成為一個屬靈嘅強人，成為一個咧緊同主咧貼近關係嘅人，你就凡事都能做。Amen。嗱，以色列人咧，佢哋咧就係咧，佢完全冇生命嘅轉化，佢哋離開咗埃及噶啦，佢哋咧已經咧慢慢形成一個以色列民族嘅一個群體，一個國家啦。但係咧，佢哋生命冇轉化。佢哋咧仍然咧蠢蠢欲動咧，係拜偶像嘅，拜金牛犢嘅，嚟到咧唔相信耶和華嘅，唔依靠耶和華嘅。嗱，今日我哋嘅新曙光嘅弟兄姊妹，我哋一定咧除咗接受耶穌，就等於好多人咧邀請個偶像咧翻咗自己屋企，我哋邀請耶穌咧擺咗喺我哋呢度，但係咧你同佢冇建立關係，冇讓耶穌嚟到塑造我哋嘅生命，冇轉化我哋嘅生命，我哋嘅生命係依然故我。但係咧，哥林多後書嗰度點樣講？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一切都變成新的了。我哋要進入新我哋咧將舊嘢咧抌咗佢，將咧新嘅嘢咧嚟到建立起嚟。如果我哋咧唔進行我哋嘅轉化嘅時候咧，你係進入唔到更加豐盛嘅生命。所以耶穌基督嘅說話咧，佢話咧我來了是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你係神應許咧係必然成就，但係好多時候咧，關於呢啲條件性咧，係我哋唔肯進入去，我哋唔肯離開基督道理嘅開端，我唔肯咧嚟到接受生命嘅轉化，我仍然咧去犯罪啊！你係咧活唔到你豐盛嘅生命。我好似今日同阿基哥發一個異象咁有一日咧，你話哇唔得喎，魔鬼見到我咧揼死我喎。咁你哋咧就翻嚟鬧牧師你當日咩鐵甲奇俠你亂噏嘢喎其實唔係亂噏嚟，人人都得嘅，係咪？因為聖經嘅話語咧話咗俾我哋聽咩啊？神已經俾咗我哋權柄，可以踐踏蛇同埋蠍子並且勝過仇敵一切嘅能力，唔係啲多嘅能力，係一切嘅能力。你同隔籬講係一切嘅能力並且咧，我一句咧仲好我成日謝飯祈禱都用緊，斷沒有什麼能夠害我哋，係咪今日咧太多嘢咧，魔鬼藉著咧嚟到毒害我哋但係咧我哋斷沒有什麼能夠害我哋我哋咧要進入咧神所應許嘅一切嘅祝福同埋命定，係咪如果咧你生命咧你唔轉化咧，你係冇辦法承受嘅，冇辦法去接受，同埋咧延遲咗你進入咧應許之地。第二啦，如果我哋生命唔轉化咧，你係唔會結果子嘅。今日我哋咧稱為咧我哋開始咧7年嘅豐年我哋理論上面咧，我哋係可以進入去隨時結果子嘅但係咧，如果我哋咧生命咧唔轉化，好似呢度咧耶穌基督所描述嘅一段嘅經文咧，我哋係冇辦法去結到果子嘅。我哋一齊讀出嚟，你們要我裏面，我也常在你裏面。枝子若不常在葡萄樹上，自己就不能結果子。你們若不常在我裏面，也是這樣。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子。常在我裏面的，我也常在他裏面。這人就多結果子，因為離了我，你們就不能做什麼。人若不常在我裏面，就像枝子丟在外面枯乾，人拾起來扔在火裏燒了。聖經呢度咧，耶穌基督咧講到咧，我哋同耶穌基督嘅關係咧就係葡萄樹與枝子，密唔密切係應該好密切嘅關係如果咧你脫離咗耶穌基督就真係叫柴啦，如果你唔脫離耶穌基督咧就枝子。你想做柴定做枝子耶穌基督嘅教導咧，其實我哋可以好卡通化講出嚟咧都好好笑嘅咁你唔黐住耶穌，你好耐冇同耶穌傾偈，即係你冇關係你係碌柴嚟嘅就算人唔話俾你聽，其實聖靈咧都話俾你聽，你係廢柴你係廢咗武功嘅，冇用嘅呢度咧講到咧，我哋係枝子，我哋係要連於葡萄樹我哋連於葡萄樹嘅時候咧，聖經話俾我哋聽就咩多結果子。所以咧，結唔結到果子，收唔收到割，帶唔帶領好多人相信耶穌咧，都同我哋嘅靈命好有關係。如果我哋咧已經離開咗耶穌基督我哋咧已經唔同佢咧冇乜關係，我哋同佢咧唔祈禱、唔傾偈唔咧溝通嘅話咧，你係廢柴
你係咧做唔到咧多結果子嗰一樣嘢，係咪啊？所以咧，我呢度咧，耶穌基督話咧，如果你離了我咧，就不能作什麼。我哋離開咗耶穌基督，我哋就不能作什麼。人若不常在我裏面咧，就像枝子丟在外面，係抌咗佢啦，抌咗佢啦。做咩啊？跟住咧，扔在火裏焚燒，柴燒我嚟燒啊嘛。咁有啲基督徒咧就為主燒盡嘅生命。咁我盼望大家咧唔係好咧，好似廢柴抌出去外邊燒盡。我哋咧要咧成為枝子，為主嚟到燃燒我哋嘅生命咧嚟到燒盡。如果成為咧廢柴嚟到咧喺外邊咧嚟到燒乾咧係好弊啦。咁咧我哋咧要咧連於元首基督。有好多人咧話咧，即係特別咧我針對咧有一啲咧由唔同嘅教會咧，由 A 教會轉落 B 教會，又咧轉落 C 教會，最終咧有陣時咧新地咧唔返教會咧都覺得完全冇問題咧嘅信徒咧，我同你講一下，有好多人咧話，我即係呢間教會唔適合我或者咧我間教會好啲啊，諸如此類。其實咧最終咧心底咧佢其實已經離開咗主。點解離開咗主咧？因為咧教會咧係耶穌基督嘅咩啊？身體喎。我哋話我冇離開過主啊，我只不過離開教會。但係咧聖經話咧教會係耶穌基督嘅身體喎。你大家明唔明係咪我意思啊？阿玉珍，我同你握手，唔使驚。我唔可以將佢嘅身體咧，即係同佢我純粹咧係握緊一隻手，明唔明啊？呢隻手係邊個啊？耶穌基督。咁我事實上邊咧就同佢咧就有產生一個友誼啊嘛，啱唔啱啊？咁我哋唔下下咧即係搞個頭啊！哎呀，阿玉珍個頭我好愛你，玉珍個頭你好美麗，玉珍個頭乜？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好多人咧就係將咧耶穌咧就係咁樣將佢分割，將聖經咧抌埋一邊。耶穌基督係離開咗升天，喺大君王嘅寶座側邊，成為大祭司為我哋代求。今日佢留翻落嚟咧，喺地上邊最有權柄嘅係咩啊？教會。但係有啲人咧就離開教會。大家聽唔聽得明啊？第一，離開耶穌基督嘅身體，佢唔知道事實上面已經離開個耶穌基督嘅身體。咁有啲人話唔係喎，咁我哋都要翻屋企噶嘛。我哋而家翻教會，一陣間咧1點鐘咧，我咧就要翻屋企。翻屋企係咪算做離開教會咧？係唔算嘅。因為咧我哋只不過係離開教會嘅建築物，但係我哋冇離開到教會嘅群體。但係現今咧，嗰啲人咧就係咧，我哋咧特別嗰啲手機啊、Facebook 啊、網絡咧，嗰啲人咧離開教會咧，佢就完全咧失單曬所有嘅 connection。你會咧揾唔到佢，WhatsApp 揾唔到佢，乜嘢都揾唔到佢，開始揾唔到佢啦。佢完全斷絕咗個關係同教會嘅關係。教會係邊個？唔係建築物，教會係呢一班人開始同我哋一班嘅神嘅百姓斷絕嘅關係。但係呢一班神嘅百姓咧係邊個建立啊？就係耶穌基督建立，係耶穌基督嘅身體。而我啲人仍然 claim 我係愛耶穌。大家睇唔睇到個蒙蔽喺度啊？你同教友講，你千祈唔好咁被蒙蔽啊！我哋唔好離開主。最具體咧，我哋唔好離開教會嘅群體。有一班嘅人要四面嘅圍繞我哋，而嗰班嘅義人咧係同我哋一齊咧同奔天國嘅路，係咩？所以你有咩事咧，你先喺個群體裏邊咧嚟到解決。我即係當然我唔想絕對化所有嘅嘢啦。咁教會咧都會被主嚟到責備，但係咧如果一間好地地嘅教會咧，你去責備佢咧，咁係你嘅問題喎，唔係主責備佢喎，係你責備佢喎。咁咧我哋咧離開主我哋咧就不能作什麼。第三，如果生命唔轉化咧，我哋係唔能夠完成神嘅計劃，同埋咧係唔會成就神嘅計劃。我哋一齊讀出嚟啊！大衛王就站起來說：我的弟兄，我的百姓啊，你們當聽我言。我心裏本想建造殿宇，安放耶和華的約櫃，作為我神的腳凳。我已經預備建造的材料，只是神對我說：你不可為我的名建造殿宇，因你是戰士，流了人的血。
大衛咧愛主咧，大家都知道，但係咧佢曾經咧都做過咧流人血嘅事情，係神非常之唔喜悅。咁咧於是乎咧，原本咧神嘅計劃咧就建造神嘅殿嚇。咁咧但係咧因為咧大衛咧曾經咧即係做過一啲唔好嘅嘢咧，佢就咧攞走咗佢呢個嘅機會同埋咧位份咧嚟到完成神嘅計劃。嗱，今日咧神好多嘅應許咧，同埋咧神好多嘅計劃咧，係等緊你同我咧嚟到去實踐出嚟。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係配唔上配唔上啊！今日咧神咧要興起咧就係咧非常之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嘅人，讓咧呢一啲嘅神嘅百姓咧嚟到完成神一切嘅計劃，以至到咧神得咗榮耀。因為神得咗榮耀咧，佢唔係淨止係自己工作，佢好想分享嘅榮耀咧俾佢嘅百姓。所以咧，我哋係絕對有份咧嚟到分享佢嘅榮耀，分享佢嘅一切嘅豐盛。神係俾機會我哋，但係好多時候我哋生命配唔起咧，神係可以唔使用我哋嘅。我成日都戰驚啊！哇，新曙光嘅異象咧，哇，千人嘅祈禱塔，萬人嘅敬拜殿啊！如果咧完全成就嘅日子咧，咦，忽然之間我好似摩西咁樣進入唔到啲應許之地啦。哇！我會哀哭切齒啊！哇！花咗好多心機，花咗好多年日，花咗我嘅青春。原來咧係咧冇得咗咧一個最終嘅榮耀。又咧 delay 咗咧神嘅計劃。哇！咁咧係非常之唔開心嘅一樣嘢，同埋非常之羞辱。唔單止係神被羞辱，魔鬼會恥笑佢。並且我哋都要受羞辱，因為我哋咧冇經歷到咧神嘅計劃嘅完全彰顯出嚟。大衛咧，佢又咁愛住佢咁咩咧？佢都咧失咗咁嘅機會。我哋咧睇見咧摩西又係啦，咁愛主咁忠心，面對好多風風雨雨都能夠度過，但係佢最終咧失着咗呢個機會。以利亞咧，我成日都提嘅，以利亞咧其實咧佢即將都會進入咧一個完全咧以色列國大復興嘅日子裏邊，但係因為佢生命冇轉化嘅緣故，咁咧神就同佢講：唔該你翻去啦，做埋呢幾個 job 咧，你就算啦。你翻去咧，高咧哈薛作亞蘭王，高咧耶戶咧作以色列王，同埋咧要咧提拔呢一個以利沙，點啊？接續你啊，就即係炒佢魷魚啦！你要興起第二個咧嚟到取代佢啊！跟住咧神同佢講我留下7000個人未曾向巴力嘅屈膝，即係話咧神可以選擇如果咧唔揀石牧師嘅時候咧，可以揀其他人揀呢個揀嗰個咧嚟到服侍主嘅。我哋要珍惜今日我哋有機會去侍奉咧，你千祈唔好話咧 take it for granted咧，就係預咗噶嘛，我係預咗噶嘛，唔係噶。如果你條件不足咧，神可以唔使用你嘅咁你話唔係喎，我俾其他人有恩賜我哋教會咧都有相當有恩賜嘅人，但係反而有恩賜嘅人咧，佢唔珍惜佢服侍嘅機會，係可憐啊！將來咧佢唔能夠進入應許之地，佢將來咧唔能夠睇見咧係成為一個有份完成又大又難神嘅計劃嘅一部分，咁係好可惜我哋咧係被命定咧嚟到去建立神嘅異象一個千人嘅祈禱塔，一個萬人嘅敬拜嘅殿，我哋係可以咧將來係冇份嘅，冇份分享嗰個榮耀咁咧調轉頭啦，唔講有啲有恩賜如果冇恩賜嘅人咧，我哋咧要靠恩典嚟到進入咧神嘅榮耀裏我成日形容咧，我係冇乜好多恩賜嘅冇乜好多恩賜嘅時候咧就神都使用，哇！呢個就最正原來咧我哋唔需要話咧好似其他人咧做好偉大好多嘅嘢，但係我哋最緊要我哋要有份，同埋我哋要忠心。神今日咧要興起我哋嘅生命咧就係咁樣佢哋咧就未必係咧哇我咧即係係好大嘅恩賜，我唱歌係咧一唱咧個個暈低晒嗰隻我哋未必係嗰隻嚟嘅但係咧神咧佢仍然咧用我哋每一個人，係咪？所以我哋咧要生命咧嚟到轉化。如果我哋唔轉化咧，我哋好似咧臨埋門一腳，我哋係冇份踢波入去龍門嗰一個，係好可憐我想象一下咧，即係摩西咧，哇！佢臨望到咧呢一個應許之地嘅時候，哇！一號眼淚冇得入去我咧即係帶領咧200萬嘅人，經過好多艱苦、好多嘅災難、好多神蹟嚟到發生，但係自己冇份進入，係非常之可憐今日咧神咧係俾我哋有恩典，
趁我哋還有恩典嘅時候咧，我哋快啲咧預備咧生命嘅轉化。我哋咧要嚟到起嚟啊！另外咧，我哋咧唔能夠咧生命唔轉化嘅話咧，得救嘅人咧係人數咧係未滿足。原來咧世界上點解主耶穌基督咧未翻嚟咧？因為咧神講過咧，福音要傳遍天下。咁咧而家喺呢個彼得後書咧3章9節啦，佢話主所應許咧尚未成日就即係主耶穌基督未咁快翻嚟。有人以為咧他耽延，其實不是耽延啦，乃是寬容你們，不願意有一人沉淪。因為咧我哋得救嘅人數咧尚未滿足，太少人相信耶穌。今日我哋咧面對咧家庭嘅福音負擔，你要咧好似初期教會嘅使徒彼得，好似初期教會嘅保羅一樣，我哋咧話主啊，你使用我哋啦，趁耶穌基督咧未翻嚟嘅時候咧，你使用我哋嚟到咧使好多人得救啦，使我嘅家族全然得救。第一，如果我哋咧唔咁做嘅時候咧，主耶穌基督都唔快翻嚟因為咧仍然有好多人咧未得救好可憐，而佢哋永恆嘅定告咧就係地獄嘅火湖。今日咧我哋要有一種咧極大嘅憐憫嘅心，同我哋嘅主咧嚟到認同係不願一人沉淪。個問題點解你嘅家族咧仍然未相信耶穌咧？你可能咧初信耶穌嘅時候咧，你好熱心為佢哋得救咧嚟到着緊得救嚟到祈禱得救咧嚟到邀請佢哋返教會邀請佢咧即係嚟到認識我哋嘅弟兄姊妹但係過咗一段日子咧，我哋開始唔做嗰啲嘢，我哋開始咧唔理會嗰啲嘅嘢，我哋開始咧鬆懈落嚟。你唔好你要咧保持謹慎警惕。仍然咧為咗你家族咧嚟到去咧有一個精誠代求嘅心。進到咧晝夜不住嘅禱告，而咧神咧亦會按照路加福音嗰度講咧，你常常禱告不可灰心你如果咧係繼續咁樣嚟到去咧不住嘅禱告咧，我哋嘅天父咧係一定垂聽我哋嘅禱告，係咩？所以我哋咧唔好放棄，我哋咧要改變一個嘅人生咧，成為一個咧有信心嘅人生。我哋要改變自己咧，成為一個禱告嘅人生。我哋咧要轉化我哋咧，成為一個咧信心巨人嘅人生。你咧就凡事都能做，係咪？咁咧我哋咧除咗咧講即係唔轉化嘅時候咧，我哋講下轉化嘅能力。呢一段嘅經文咧係非常之好嘅，我哋一齊讀出嚟啊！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一粒麥子不落在地裏死了，仍又是一粒；若是死了，就結出許多子粒來。愛惜自己生命的，就失喪生命；在這世上恨惡自己生命的，就要保守生命到永生。若有人服侍我，就當跟從我；我在哪裏，服侍我的人也要在哪裏。若有人服侍我，我父必尊重他。跟從我，我在哪裏，服侍我的人也要在哪裏。若有人服侍我，我父必尊重他。聖經咧呢一段嘅經文咧，第一方面咧呢一段經文咧係我人生裏邊咧第一次講道嘅時候咧就講呢一篇嘅經文。呢一篇嘅經文咧對我影響咧係非常之大。耶穌咧有一個背景嘅，咁咧就有個有啲外國人咧，就有啲希臘人咧嚟到上嚟咧揾耶穌。咁咧，但係咧耶穌咧就冇咧同佢哋傾偈。見到呢一班外國人嚟咧，咁咧耶穌咧就跟住咧喺23節嗰度咧就講咗一句嘅説話。佢話人子得榮耀嘅時候到了。咁跟住咧講呢個比喻一粒麥子嘅比喻。原來咧耶穌基督咧佢有一個人生嘅使命，人生嘅使命咧就係要宣告佢一個咧受死同埋咧去拯救人類嘅一個嘅人生使命。咁咧有好多嘅解經家咧就認為咧呢一段嘅經文咧佢就等埋咧啲外國人嚟咧，即係話佢要宣告一個唔係淨係for以色列嘅國嘅一個得救嘅信息，乃係咧全地嘅一個得救嘅信息。咁咧佢講到咧，呢一個咧得救嘅信息咧係乜嘢？係佢嘅榮耀嚟。原來咧佢即將係咩啊？聖經描述佢咧就係我要好似一粒麥子落喺地裏邊死了，落喺地裏邊死了咧，其實預言緊咧佢即將受死。容唔容易度過
係唔容易喎。我哋都唔會宣告唉，我就嚟死啦，跟住話咧我好得榮耀，係絕少嘅人啊，絕少嘅人。但係耶穌基督咧，佢面向咧就係哇，我嘅機會就係咧要成為我一粒麥子。今日你要同隔籬講，你要成為我一粒麥子啊！今日咧，我哋咧，如果以今年咧要進入豐收裏邊咧，其中我哋咧第一樣轉化咧，我哋要成為一粒麥子，成為一粒麥子落喺地裏邊咧，就好自然咧結出許多嘅籽粒啦，係好自然嘅，唔係講你嘅咩方法，唔係講你嘅咩策略，就係講我哋嘅生命啊！我哋咧就會結出好多嘅籽粒嚟，好似耶穌基督做3年半佢就走啦，佢唔需要咧做到直到永遠啊！佢喺地上面咧做3年半，做3年半佢就走得，因為佢撒咗粒種子，而最大粒嗰粒種子咧就係佢自己一粒麥子落喺地裏邊，結果咧就開花結果啊！終於可以自己被處死，跟住咧就有好多咧使徒同埋咧信徒咧喺未來嗰幾百年裏邊咧都殉道而死，但係正因為好多人佢哋將自己嘅生命嚟到去放低落嚟，結果咧結出好多嘅籽粒啦。今日我盼望咧，人哋咧稱讚咧新曙光咧，唔係因為新曙光，哇！你哋個堂好靚啊，哇！因為咧你哋咧啲設備好好啊，哇！因為咧你哋搞嘅咧聚餐啊好豐富啊，我就搞笑啊，一下汗。新曙光唔係淨係咁係咁，哇！最正嘅咧就係咧，哇！人哋見到咧新曙光一個小弟兄一個小姊妹，但係佢嘅生命係非常之正嘅，哇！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榮耀，係咪？所以弟兄姊妹要唔要轉化我哋要轉化，我哋咧第一要好似一粒麥子落喺地裏邊，我哋唔好太着重我哋自己啊！我哋咧要咧嚟到去咧向自己死，我哋咧要咧將我哋自己嘅私欲嚟到處理咗我哋咧要生命更新而變化，係咪當然啦，如果咧再我哋咧另外從馬太福音第13章嗰度咧講到咧係點樣咧一粒麥子咧落喺好土裏邊結實100倍、60倍、30倍咁咧，我度講咧係乜嘢係麥子咧？麥子咧就係神嘅話語，而咧好土咧你同隔籬都講你好土啊！好土係咩咧？就係我哋嘅心田所以咧要同隔籬講，你要成為好土你要成為好土。好土咧就係心田，神嘅話語落喺一個耕耘好嘅心田裏邊咧，佢就會點結實100倍、60倍，最少咩？30倍啊！所以我哋嘅結果子咧，未來咧，如果從生命裏邊咧去結出嘅果子咧，你千祈唔好話我人生咧只係結咗一個果子。你話咧我起碼咧係30個，點解？因為我有生命，你明啊？冇生命咧，你先至咧係冇結果子，或者結一粒果子。但係如果你有生命，你個心田耕耘得好，讓神嘅道種喺你裏邊咧嚟到發芽生長，即係話你返教會嘅時候咧，你聽得入神嘅話語；你私下讀聖經嘅時候，讓神嘅道喺你裏邊發芽生長。你嘅屬靈生命咧一路變化，就好自然咧30倍、60倍、100倍，係咪？弟兄姊妹，我哋千祈唔好咧錯過咗咁嘅機會。而咧喺呢一個嘅教導裏邊咧，我哋睇見咧有永恆嘅影響。耶穌基督話咧，愛惜自己生命咧就失喪生命，在這世上恨惡自己生命嘅就要保存生命到永生。當然啦，我哋咧千祈咧唔好咧代入嗰個救恩嗰個嘅教義去理解。我哋咧除非死咗佢啦，我哋咧就得咗永遠嘅生命，唔係咁樣。呢度係講到咧，其實咧我哋喺世界上邊，我哋點樣嚟到去活出嚟咧？其實有一個永恆嘅影響，係會保存到永遠嘅。今日咧我哋咧有冇賞賜咧？就係靠我哋咧今日喺世上邊咧，我哋點樣作成上帝嘅工，然之後喺永恆裏邊咧個賞賜咧就為我哋流傳。所以大家千祈咧唔好錯過咗。你有啲人咧上到去天堂，我啲當然彈翻轉頭，我哋最終去地獄嗰啲啦，就唔好講啦。但係咧，如果我哋成為一個僅得救咧，你係哀哭切齒，你係咧喺永恆裏邊咧，哇！你就係咧就係咁多嘅嘢，哇！係一種永恆嘅羞辱嚟。
但係咧，神應許過我哋，你可以得到永恆嘅獎賞，並且可以係極大嘅獎賞。係幾在乎咩咧？今日啊，今日我哋咧點樣嚟到運用我哋嘅人生啊？我哋點樣嚟到發出呢一種永恆嘅影響力啊？並且呢一段嘅聖經啊，耶穌基督話咧：若有人服侍我，就當跟從我，即係學習耶穌基督嘅榜樣啊！有啲人咧好怪啊，我淨係做信徒，我唔做門徒。其實咧，聖經裏邊咧用字啊，信徒咧只係用咗3次。而門徒咧 disciples 呢個字咧係到處都係冇話信徒同埋門徒啊！我哋所有相信耶穌基督嘅人咧，我哋就要做主嘅門徒。做主嘅門徒咧，我哋咧就要活出耶穌基督嘅樣式啊！今日如果你活出唔到耶穌基督嘅樣式咧，就算你結果子係結出一啲魔鬼撒旦嘅果子。今日我哋要快快嚟到彰顯耶穌基督，以至到我哋結出嚟嗰啲嘅果子咧係似耶穌。而耶穌話：我啲人，我父必尊重他。哇，係非常之美妙嘅一樣。我哋嘅爸爸，天上面嘅爸爸，縱然好多人有破碎嘅家庭，喺世上面嘅爸爸冇尊重到我哋，但係呢度話天上邊嘅父係尊重佢。係咪？係何等榮耀嘅日子啊！我成日想象到咧，將來咧，我即係見耶穌基督嘅面咧，哇！有好多人咧係拍手掌咧嚟歡迎我，然之後咧，天父爸爸咧就攬下我，乞下我，然之後咧俾極大嘅獎賞我，因為聖經應許話，我哋咧跟隨耶穌，我哋學效耶穌，我父也必尊重他。係咪？我哋今日咧未必得嚥到咧世界上面嘅人嘅尊重，好多人咧背後鬧緊我哋，但係我哋唔緊要啊，唔使怕，因為咧我哋最重要就係我哋永恆嘅主去尊重我哋。係咪？啊，臨結束嘅時候咧，我送翻一段嘅經文，我只係講過一次嘅啫。呢段嘅經文咧就喺啟示錄咧第2章16、第17節。佢話咧，當佢有一啲人咧悔改嘅時候咧，哇！神要送俾佢咩咧？佢話：我必將那隱藏的嗎哪賜俾佢啊！並賜俾佢一塊白石喎，石上寫著新名，除了那領受的以外，沒有人能認識喎。啊，咁咧有好多呢一個聖靈咧要寫俾咧7間教會嘅書信裏邊咧，啊好多時候咧都講到咧教會個悔改，但係呢度咧係講到你啊，講到我啊，係一個個體嚟嘅。原來咧，當我哋去悔改嘅時候咧，神要賜俾我哋咩啊？賜俾我哋隱藏嘅嗎哪。哇！你聽啊！你去到邊度有隱藏嘅嗎哪？嗎哪咧就係咧，即係舊時咧供應以色列民嘅食物嚟啊嘛！哇！你有隱藏嘅嗎哪喎？原來你有隱藏嘅食物，所以耶穌基督喺世上面咧唔擔憂食嘅。啊！你同隔籬講，你從此之後唔使擔心食噶啦。你最緊要擔心咧，你就係同主嘅關係。你有同主嘅關係咧，有隱藏嘅嗎哪咧，啊嚟到俾過你。啊，當然啦，佢唔一定係 physical 嘅食物，可能係屬靈嘅食物啊。有隱藏嘅嗎哪啫，嚟到賜俾我哋。啊，另外一個賞賜咧，就係咧賜俾我哋一塊白石啊。咁你同隔籬講啊，主要賜俾你一嚿石啊。哇！呢嚿石咧上面咧寫住咩嘢啊？有個新名啊，有個新名啊！啊！除了領受以外咧，冇人啊！即係話主好獨特咧，將一個新嘅名字咧，藉住呢嚿寶石，我相信係寶石嚟嘅。佢唔係咧，求其俾嚿爛石你啊，俾嚿寶石你，然之後咧好單獨話，冇人知㗎，淨係你知㗎，淨係我送俾你啊！哇！寶唔寶貴啊？好寶貴啊！大家拍過拖就知啊！啊，特別咧，你要求婚訂婚嘅時候，你會送可能咧係寶石嘅戒指，然之後喺個戒指上面咧鑲住有個名喺度啊！大家有冇咁做啊？而家好少咁做嘅。啊，雖然咧我而家呢隻戒指嗰個名咧已經咧即係磨蝕到咧不存在，但係我哋咧做戒指嗰陣時係寫低對方嘅名，哇！就送俾對方，就送俾對方。啊，原來係一種好寶貴、好 personal 係神愛我哋嘅表徵，正唔正啊？好正啊！唔單止你咧，永恆已經有着落啊！你咧人生都非常安穩啊！邊個照住你啊？耶穌照住我。邊個同我哋有最好嘅關係？耶穌同我哋有最好嘅關係。哇！哈利路亞！今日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嘅生命咧唔改變咧，
我哋唔單止咧成為廢柴，我哋唔單止咧要抌出去燒，但係相反地，如果你生命不斷嘅轉化，哇！上帝要珍愛你啊，上帝要尊重你啊，上帝咧要送寶石俾你啊，上帝要為你咧嚟到建造一個新嘅名字啊，係冇人知啊，係特別俾你嘅。哈利路亞！我真係盼望緊啲咁嘅日子。耶穌基督再唔叫我石仔啦，耶穌基督咧再唔叫我咧就係石頭啦，寶石啦，鑽石啦，鑽石嗰啲都唔係新名啊！佢可能咧俾我一個咧愛新覺羅普里都未定，哇！接咗王嘅身份即係末代皇帝係愛新覺羅普爾啊嘛，唔係普爾咁我係愛新覺羅普爾嘅再末代噶嘛，即係我哋要作王噶嘛，咁咪普利咯。哇！神咧要作王嘛，我哋咪跟佢作王啦。佢要俾個新名我哋啊！哇！哈利路亞！將來我哋個個帶住一個新名咧嚟到進入咧，哇！耶路撒冷與耶穌基督一同作王。哈利路亞！Amen！讓我哋一同嘅站立。